今日繼續喺珠海玩，跟朋友嚟咗呢個吉連市場買餸。呢個街市都好大啊，人流又好多，不過地方都乾乾淨淨。朋友話屋企有啲番茄同埋薯仔，所以我哋就揀啲豬脊骨返去煲番茄薯仔湯。啲豬脊骨真係好靚啊，價錢又唔貴，呢度20幾蚊咋。返到佢屋企先洗乾淨啲豬骨，然後飛一飛水，跟住用啲薑片起鑊，將啲豬骨爆香一下，蘸少少燒酒之後加入滾水，先用大火煲滾佢。朋友屋企係用呢啲高速煲嘅，我依個大鄉里都係第一次用啫。先將呢啲豬骨湯煲20分鐘，然後先至加入番茄同埋薯仔。因為煲湯程序未完成，我哋要中途打開個蓋加入食材，所以先要將佢人手減壓。見到朋友不斷咁樣按壓，好多蒸汽排出嚟啊！蒸汽排出晒之後，先至打開個蓋，咁就安全啦。加入埋番茄同埋薯仔，再煲多佢20分鐘，煲好啦。最後用鹽嚟到調味，話40分鐘就煲好啦。啲豬骨相當腍滑，啖湯又夠清甜，開飯啦！